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本集已經改用咗 CC 字幕，大家可以打開字幕嘅設定收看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5分鐘看懂藝術 Joseph White 嘅自畫像。開始之前，請大家訂閱按鈴鐺同埋選擇全部。星期二六晚上7點鐘有新片，星期四晚上9點半有藝術史嘅直播嘅。好，大家咧只要去到 Google 嘅 Arts and Culture 嘅網站咧，輸入翻呢個畫家個名 Joseph White of Derby 啦，咁你抄翻佢咧，你會揾到依張圖嘅高解像度嘅圖片啦。我呢個系列我想講嘅嘢係，究竟如果大家去到藝術館睇到張畫，或者而家喺網上邊睇到啦，究竟呢張畫，呢張傳統嘅寫實嘅油畫有乜嘢好睇？究竟我哋點可以喺嗰個 technique 或者張畫嘅構圖顏色嗰度咧，點樣欣賞到嗰張畫？我想強調嘅係，大家如果喺完全唔知道任何呢個畫家嘅背景、風格或者乜嘢資訊性文字俾到你嘅資料咧，點樣喺張畫用油畫嗰個藝術、油畫嗰個文化嗰度咧，點可以欣賞到呢張畫 ？OK， 好啦，首先我哋睇到呢張畫係乜嘢？呢張畫好簡單啦，我哋首先睇到個主題冇其他嘢可以亂諗啦，佢係一個人，然後咧就喺張畫嗰度，背景係暗晒嘅，背景俾唔到資訊你，亦都畫家唔想俾資訊你啦。淨係聚光，好似有眼燈打咗喺一個人嗰度。咁呢張我哋睇個標題，我哋知道係一張自畫像啦。好啦，咁第二個資訊我哋就係、呢張畫咧就係一半嘅。我哋 cut 到咧去到手踭就冇啦。咁重點係個頭，因為咧自畫像有時咧我哋可以去到咁嘅。OK， 我哋咧可以由頭，我哋去到呢度就停㗎啦，冇手嘅。咁因為佢俾多半個身你啦，即係有隻手臂啦。咁咧嗰個手咧就係托住個腮，好啦。咁手托住個腮咧就俾多呢個 meaning 嘅。好多時候咧，好似蒙娜麗莎，我哋有隻手嘅，有手嘅 portrait 咧，我哋會俾多啲資訊，即係嗰個畫家佢特登畫隻手落嚟。譬如佢呢隻手係代表乜嘢咧？大家可唔可以睇到？就係可能佢係諗嘢啦，佢有多啲自信啦，係嘛？咁咧，我哋再睇翻佢嗰個眼神係望住 viewer 嘅，係望住觀眾嘅嚇。咁其實嗰個畫家想傳達佢嗰個眼神嗰個力量嘅信息，就係話想睇個人望住佢啦。OK， 我哋埋啲再睇下張畫，嗰度好神奇㗎，佢可以去到好大嘅嗰個嘢。OK， 嗱，我哋睇到咧，佢使用嘅真係一個好傳統歐洲式嘅油畫素描技巧。咩叫油畫素描技巧咧？佢嗰個用嗰個 media 咧就係油畫，但係其實咧所有嘢就係喺嗰個素描裏邊嘅。素描唔淨止講係黑色嘅鉛筆喺張白色紙或者係 color 紙上邊，我哋係講佢嗰個虛實同埋嗰個比例各方面咧，其實我哋叫素描技巧。呢張係非常可以我哋做一個教科書題材，點樣去使用一個正確嘅素描技巧。譬如咧，嗱，佢有兩隻眼嘅。OK， 我哋埋少少睇下呢度。OK， 我哋油畫裏邊咧有分虛實嘅。一般性我哋畫 portrait 喺傳統嘅油畫技巧裏邊咧，我哋最注重隻眼嘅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眼咧係着墨最多，即係話畫得最多 detail 㗎。佢眼神呢兩隻咧係特別深色嘅。你會見到咧眼裏邊咧用嘅素描好多㗎，但係咧，佢嗰個虛實係做得好好。咩叫虛實咧？嗱，實嘅位咧，即係一啲清楚明確受光嘅位，譬如依度，譬如依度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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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依度，呢啲咧係實嘅。所以咧，佢做多啲嗰個油畫咧係似用光咁嘅技巧咧，佢係突出嚟多啲，係嘛？咩叫虛嘅地方咧？呢隻眼比呢隻眼相對地虛，所以咧其實呢隻眼咧受光嘅只係呢個位，然後咧。你會最得意就係睇到佢素描咧，佢眼角轉去依啲位咧，逢係portrait 傳統嘅油畫技巧，依啲位咧就畫少啲，就係簡單啲去處理，係嘛？多啲處理喺呢個位。點解佢會咁樣做咧？佢咁樣做咧就做到一個前後嘅位置，因為呢兩隻眼其實有分前後嘅，呢隻係前少少，呢隻後少少。我哋就睇到一個立體感咗出嚟，係嘛？仲有啲好巧妙嘅素描變化，譬如我哋睇到個鼻哥。OK， 我哋見到咧，基本上咧佢有一個肉色嘅光喺呢度，係咪？好啦，
咁咧呢度暗咗佢，暗咗個鼻咧，依層色咧好淡嘅嚇，所以佢做得咧好通透嘅嗰個顏色，但係就即刻俾到嗰個鼻梁嚟睇啦。喺呢個鼻梁上面，佢再俾多一下高光，呢下高光令到呢度咧再立體一啲，係嘛？另外鼻嗰個做法就係話有一下光喺度，嗱睇到呢個咧好細嘅掃描變化，鼻呢度咧比較暗少少，一退到唇上面就光少少，呢個好輕嘅變化，但係有㗎。鼻哥其實咧係有3個波波嘅，鼻頭一個波波，鼻翼一個波波，鼻翼呢個咧佢做得好輕，佢做得好輕，做得好虛靈，好嘛？嘴角嗰度咧，因為佢戚上咧要微笑，所以咧其實嘴角會深色少少，嘴角嗰度都俾多一下深少少嘅色，佢係俾咗一個咧薄啲嘅色喺度之後咧，再落兩筆深，兩筆深呢度咧就會將個嘴角咧好似呃咗入去咁樣啦，係嘛？嘴角嗰度咧抹少少紅色，等佢咧有啲 fresh 新鮮，好多血色嘅做法。然後咧呢度又係高光咧點兩下喺度咧，你係覺得個嘴靚㗎啦。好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新嘅藝術講解看懂藝術嘅 series 好嘛？咁有咩想講請喺下邊留言，所有都係盡量回答。Enjoy Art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或者點邊啲片.com。拜拜。